嗯嗯，大家聽唔聽得清楚咧？咁啊可以俾個 OK，或者係聽到咁樣，say 個 hello 咁樣。咁今日嘅節目咧，就係講下2026年嘅第一季調圖啦。咁啊，第二嘅部分，因為咧今年嘅調圖咧就非常之大型啦，咁所以咧。就係有第二個部分嘅直播節目嘅，咁我哋今日嘅直播節目咧都會有重溫嘅，咁啊喺直播完咗之後冇耐咧就會係上載俾大家睇噶啦。咁啊，今日我哋咧就會分5個部分啦，其實應該差唔多4個部分嘅啫，就係香港嘅高鐵班次啦，廣東省同埋其他部分嘅省份嘅一啲高鐵嘅時間表調整，咁同埋咧係同大家係交流下，同埋咧係講下啲普速火車嘅調整安排，就會係用12306啦，同埋咧係港鐵嘅一啲時間表咧，嚟同大家討論一下呢一個嘅調圖安排啦。咁啊，今日嘅直播大約咧都係個零鐘頭，咁啊，希望大家咧係可以咁個 like share 同埋訂閱俾其他身邊嘅朋友睇啦。咁雖然咧我而家就唔喺香港，但係咧我都係好關心嘅。咁好啦，咁我哋咧即刻係開始。係你好啊，咁我哋而家咧係即刻開始咧係睇下我哋嘅高鐵班次。咁我哋咧係準備咗幾份資料嘅。咁都係港鐵嗰啲公開資料嚟嘅，咁所以大家係可以去喺港鐵嘅網站咁睇啦。咁首先講下啦，呢個嘅港鐵介紹啦吓。咁啊，港鐵咧就係公布咗啦。咁啊，呢一個嘅調圖嘅一啲新安排，例如咧係虹橋咧，上海虹橋嘅路線咧就係加開咗一班嘅列車咧，就係經過呢個南京啦、無錫同埋合肥等等嘅站點。咁啊，另外咧係再加開一對嘅臥鋪列車，就係喺平日嘅時間，即係2、3、4嗰陣時開啦。但係咧就係經翻呢個京港高鐵咧係去嘅。咁另外咧就有5對嘅新列車係會係以呢一個廣州南咧作為呢個終點站啦。咁另外咧就係加咗一對，即係將一對由廈門去香港西九龍嘅列車咧，係延伸到去福州站嘅。咁啊，因為配合呢啲嘅安排咧，就係呢一堆嘅列車咧，呢3班嘅列車咧，就係喺呢一個嘅1月25日同埋咧1月26日咧係會停運嘅。咁其他咧，就應該冇大變動嘅。咁而另外咧，呢一個嘅成都東，即係以前嘅 G2963、2964次咧，而家咧就改咗做 G917、918次，同埋咧去汕頭嘅6398同埋6397次咧，就仲未係開售嘅應該。咁我咁講啊，咁我哋一陣間咧係12306嗰度確認下啦。咁另外咧就睇下有冇啲咩跟動先。咁啊，嗱呢度咧港鐵再仲有宣傳咧，我哋而家香港嘅高鐵直達站點咧去到110個啦。咁啊當中咧就今次咧就加咗16個全新嘅直達站點。咁啊當中咧就係主要咧優化咗呢個上海嘅虹橋線，同埋咧係去廈門同福州嘅服務。咁啊，所以咧就令到我哋嘅高鐵咧，每日最少咧都會有超過100對嘅列車咧係去營運噶啦。咁啊，算係咧一個比較繁忙嘅路段，甚至喺國內咧都冇咩高鐵線咧可以做到呢個嘅情況噶。咁好啦，即係進入到呢個時間表嘅位置。咁啊，時間表咧，我哋就會係左右咁樣係去睇啦。希望大家係留意得到啊。咁啊，去北京嘅動卧列車咧，咁就今個。嗱，左手邊咧就係1月26日之後嘅，咁而右手邊咧就係1月26日之前嘅。咁啊，大家要留意一下啦。我已經係改咗，即係左右兩邊分好咗噶啦。咁啊，由於咧呢一個嘅北京去石家莊嘅位置咧係提速咗，咁啊，所以咧令到咧我哋嘅 G897、898次咧係遲咗少少開嘅。咁啊，提速到去350公里每小時。咁啊，而家應該係成程車咧都可以行到350噶啦。咁啊，係咪咧？咁啊，哦唔係，應該係咧係呢一個嘅
喺呢個過夜，即係喺通宵嘅時段之前咧，同埋之後都可以行到350，咁其他咧都係行300嘅應該，因為冇記錯嘅話。咁啊，而佢嘅到達時間咧就係冇改過嘅咧，冇咩點改啦。咁但係咧係開出嘅時間咧，就喺北京嗰度開出咧就係遲咗嘅，去到夜晚9點鐘先至開出，同埋咧就停少咗呢個邯鄲東站啊，係咪邯鄲東啊？係啊，咁就要留意一下啦，停少咗一個站嘅 G897。票價方面咧就冇改動啦，然之後咧就去到上海啦。虹橋線咁啊，首先咧係原本都有嘅 G899同埋984咧就係冇改，就係遲咗少少開啦，喺深圳北翻落嚟香港嗰度。咁但係咧就誒由上海虹橋去香港咧就冇改到啲咩嘅。咁而呢一個去上海虹橋咧，由香港出發去上海虹橋嘅 G98咧，就係早咗5分鐘開出嘅。咁5分鐘就大家預翻少少時間啦。咁但係到達嘅時間應該咧就係同以前咧差唔多噶啦。咁啊都係加減1分鐘嘅時間，唔係好大分別嘅啫。咁動卧列車咧最重點咧就係話新嘅路線啦。咁喺呢個平日嘅時間咧，就會加開咗呢一個 G895同埋 G896 次。咁啊，首先咧，我哋睇 G896啦，由香港西九龍出發去上海虹橋嘅。咁啊，兩邊嘅列車咧都係會停相同嘅車站噶啦。咁 G896 次咧就會喺夜晚8點鐘咧嘅時候開出。咁啊，深圳北站咧就係去到夜晚嘅8點18分噶。咁啊，跟住咧就會喺呢個贛州西啦，同埋呢一個南昌東嗰度停站。咁啊，南昌東之後咧就會過夜噶啦。咁啊，分別咧喺贛州西就係夜晚10點07分，同埋咧喺南昌東就係夜晚11點42分。咁去到杭州東咧就已經係第二日嘅朝頭早6點04分噶啦。咁啊，同呢一個到達時間咧，同呢一個嘅 G899、984咧就係冇咩分別嘅。咁都係相約嘅時間到達啦。咁但係咧走線咧就係唔同咗嘅。咁 G895次咧就會喺呢一個嘅夜晚8點15分開出啦。咁啊去到呢個杭州東咧就係9點15分嘅時間。咁而跟住咧就會喺南昌東嗰度咧係去到11點44分咧就會到達噶啦。咁而呢個嘅贛州西同埋深圳北咧就要去到第二朝。咁啊分別係朝頭早5點22分同埋咧朝頭早7點07分嘅時候到達。咁啊最後咧香港西九龍站咧就係7點25分啦，第二日。咁啊終於咧就如果咁睇嗰個時間表咧，咁如果大家想試動卧列車咧，係可以即日去來回嘅。咁啊夜晚8點鐘出發，咁啊跟住咧就喺夜晚11點44分接翻呢一個南昌東嘅列車，咁就一路瞓到第二朝咧，就翻落嚟香港嘅。咁啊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咁樣去做啦。咁票價方面咧，平日嘅票價咧就係貴少少嘅。咁呢一個嘅即係週末時間出發嗰班列車咧，就仲係210蚊人仔啦。咁啊二等座最少。咁啊而家咧，因為你行咗京港高鐵之後咧，咁啊嗰個車費咧就係有啲改動嘅。咁啊平日嘅班次咧，上海虹橋嘅全程收費咧就係加咗差唔多200蚊嘅二等座。咁啊卧鋪咧。咁因為呢一個嘅CL400AE 係有特等座啦。咁特等座咧就加到去1740蚊人仔啊。咁而呢一個卧鋪咧就哇見到3000蚊人民幣喎，下鋪啊，即係搭全程下鋪要3000蚊。咁啊，另外咧，如果你係用翻舊線，即係週末時間行，咁啊經呢一個杭深法人專線嗰邊咧就係2399蚊人民幣，哇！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加價嚇。咁但係咧就應該可以方便到啲人咧，即係早出晚歸喺呢個南昌啊嗰邊嘅人，可以咧係搭翻呢一班嘅列車咧，第二朝晨早咁樣翻落嚟呢個香港嘅。
咁嗰個嘅票價咧都係即係當然啦，係加咗好多噶啦。咁啊，要留意一下呢樣嘢。咁啊，我哋咧係可以係對比下呢個嘅而家 G99、G100次嘅列車嗰個票價啦，睇下加幾多先。咁啊，用二等座嚟到係比較下啦。G99、100，因為我而家撳緊手機嗰啲2306啊，咁呢啲資料大家都可以喺12306嗰度睇啦，所以我唔特登 show 出嚟啦。咁而家12306嘅顯示咧，喺呢個香港去呢個嘅上海虹橋咧，就係呢一個嘅942蚊人民幣。咁啊，其實咧就加咗，即係二等座嚟講啊，就大約係加咗廿零蚊人仔啦。咁其實都可以接受嘅。咁如果我哋去到贛州西咧，咁睇一睇啦。誒，贛州西就冇咩分別嘅，都係339蚊啦。如果係日間班次，咁甚至咧係平咗少少添。即係如果你咁講，但係就睇下大家係有冇需要係咁樣做啦。如果你真係好想搭 AE 嘅話，都可以係去到南昌嘅去到，即係你如果唔過夜嘅，咁個價錢都係可以接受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鋪嘅調動，咁啊非常之好啦，就加咗一班嘅列車，咁方便到啲公幹嘅旅客。咁但係我咧都係搭飛機噶啦，應該，又或者係上去深圳嗰度搭啲 D 字頭動岸咁啊算啦，因為好貴啊，而家呢個 G 字頭動岸。咁啊，大家要留意下啦。咁跟住咧就係講呢個嘅，我哋講下短途車先啦。譬如嗱，短途車咧，佢聲稱就加入5對嘅列車嘅。咁我哋可以係拉過去廣州南嗰度，即係先用呢一個嘅廣州南呢一邊咧，同埋廣州東去對比一下啦。1月25、1月26咁樣對比。咁啊，去廣州東嘅車咧就係少咗一班喎。咁啊，B500，等一等先啊，因為我都係第一次睇嘅啫，呢個短途班次個時間表。咁啊，應該係6080嗰班車。好啦，因為咧，哦，OK 嗱，咁啊，因為咧呢啲長途車嘅跟動咧，所以令到咧呢個嘅廣州南嗰啲嘅班次咧就係比較大啲變化。咁我哋咧對比一下個到達時間啦。咁啊頭班車咧都係繼續咧維持喺8點27分就到呢一個嘅廣州南。咁但係咧呢一個嘅9點鐘去到10點半左右嘅時間咧，嗰啲嘅車咧就係少咗一班嘅，係嘛？目測係咪少咗一班？哦，都冇少咗一班，都係維持翻5班嘅。咁呢度朝頭早咧就係維持住正常。咁就個廣州東咧就係褪早咗啊，將第二班嘅車褪早咗，同埋第一班車就褪遲咗。咁啊，廣州東嘅頭班車咧就會係褪早咗，去到9點13分。咁跟住咧係第二班車咧就會由到達嘅時間咧就會由9點33分咧褪到落去10點08分嘅。哇，係都幾大改動噶喎！因為如果去廣州東你搭高鐵嘅話咧，就真係神咁早起身啦，7點41分咧，你要上到車啊，跟住先可以10點鐘之前到啊。咁廣州東嗰個班次咧就變咗1個鐘一班啊。嗯，即係我覺得啦，佢拉長咗嗰個等候時間，咁啊令到嗰個即係嗰個叫咩啊？候車時間平均翻，但係咧就好似而家即係有用嘅時間短咧，好似就少咗車咯。其實就唔係咁好嘅，我覺得。即係你有啲時間真係多人噶嘛，廣州東嗰個班次，我咁耐以嚟搭呢個 G6552嘅
經驗嚟講，我搭咗幾年 G6552啦，咁嗰班車咧係非常之多人嘅。咁而家拉咗去8點37分先開，咁啊10點鐘先到，咁其實就啊，即係唔係好幫得到朝頭早要去廣州東嗰啲人咯。咁呢個可能之後即係港鐵睇下點樣去調整一下啦。我就唔係好中意咁樣嘅，即係早啲去咁啊，可以晏啲翻咁啊，可以玩耐啲啊嘛。咁廣州南咧就而家講廣州南啦，咁啊褪一褪先。廣州南要左右對比啊，加咗咧11點54分呢一度啦。呢班係半特快列車喎，即係淨係停深圳北啫，其他咧都係唔停嘅，幾好啊！即係廣州南呢一度咧就越嚟越多車，咁其實都方便到啲人轉地鐵咯，就係下晝2點鐘咧就加多咗一對嘅列車嘅，2點至3點。咁1點鐘嗰度咧都係加咗一班嘅列車啦，1點2點加咗一班列車啊。咁跟住咧4點鐘咧就加咗2班嘅列車。咁呢啲多數咧都係一啲長途嘅列車咧，要喺呢一度，即係香港至廣州南之間係服務埋，咁啊，所以咧令到個班次咧係增加咗嘅。對對對，夜晚咧尾班車咧就延遲咗喎，夜晚尾班車。而家 G6504咧，夜晚10點43分咧先至開嘅。咁啊，去到廣州南咧就夜晚11點35分啦。咁啊，尾班車就延遲咗大約係3個字啊。唔知咁樣對大家有冇用咧？咁啊，即係大家可以留言一下。頭班車咧就冇改啦。咁啊，而家睇翻係由廣州係出發去香港嘅班次，咁一樣咧都係廣州東咧就係而家咧就係轉咗做1個鐘頭咧就會有一班嘅車。尾班車嘅時段咧就早咗3分鐘到嘅。咁啊，我都係唔係好中意去1個鐘頭先一班嘅。咁不過算啦，佢應該都係要讓路俾呢個廣深城際去營運，咁冇辦法嘅。咁跟住咧就係廣州南嗰班啦。廣州南咧就朝頭早7點鐘嘅時段咧就加咗一班，咁啊加咗一班。咦，仲有一班嘅車咧喺東莞嗰度起載喎，咁得意嘅，喺東莞起載嘅 G653嘅而家。啊，唔係唔係，呢班係汕尾嘅，呢班係汕尾落嚟嘅。OK，跟住咧就係 G8，但係咧就8點鐘嗰度咧就少咗一班車咯，喂，多咗一班車，多咗一班車。OK，跟住就係9點鐘咧就係維持翻3對啦，跟住就係1、2、3、1、2、3、4，10點鐘咧就係加咗一班車嘅，咁就加咗呢一個嘅10點半左右嘅時間咧就加咗一班嘅車嘅。跟住就11點啦，11點就係冇改動嘅，12點咧都係一樣。1點鐘咧就係加咗1點20分，同埋將1點35分1點55分個班咧就騰早咗，咁啊加咗1點20分呢一班嘅列車。2點鐘嘅時候咧就係加咗呢一個嘅，就係加咗一班嘅車嘅，即係20分鐘一班。跟住咧去到3點啦，3點鐘咧都係正常2班車嘅。咁然之後咧就係4點鐘啦，4點鐘就係加咗呢個4點半同埋5點鐘附近嘅位置，咁啊加咗一隊嘅車嘅，即係加咗2班嘅列車嘅。跟住5點鐘嘅時候咧，就係都係加一班嘅列車咧，就係將呢個誒
917咧係喺呢個5點56分嗰陣時開出嘅，跟住咧去到6點鐘嘅時候咧就係去到7點啦，即係6點鐘咧係基本上冇車嘅。去到7點鐘嘅時候咧，就係有3班嘅列車咧，咁同而家咧就係加咗一班嘅列車喺呢個7點37分嗰度開嘅。咁呢度咧7點鐘嘅呢個時間段咧就有3班車咧，去到尾車時段咧就係加到去，即係尾班車8點到9點咧就係加多咗一班，係咪啊？冇睇錯，係啦，應該係加多咗一班嘅車嘅。咁尾班車咧，終於去翻到 G6587啦。哇！但係 G6587而家冇得直達呢個香港，可惜可惜。以前 G6587咧就係可以直接去到香港嘅，而家就冇得啦，冇得咁做啦。咁但係咧係 G6587還 G6587啊，嗰時尾班車時間咧就係一樣嘅，都係喺夜晚10點45分咧就到噶啦。咁睇下啲特別嘅班次有冇改啊？週末咧，我哋香港出發去到深圳咧，就係會有加車嘅。咁啊，去福田由香港出發咧，就係冇加到啦。咁啊，深圳去翻香港咧，都係冇改到嘅。都係到2班車啦，但係個時間就有改啦。我陣間先睇大家留言啊，大家係可以繼續留言。咁啊，就係咁啦。咁啊，總體嚟講咧，就係將呢一個廣州東即係短途車嘅班次咧，就總體嚟講啊，就係將呢個廣州東嘅班次咧拉勻咗啦，1個鐘頭一班。咁我呢個安排係唔滿意嘅，我呢個安排唔滿意嘅，即係要等好耐啊，1個鐘頭一班。咁啊，另外咧就係廣州南咧，就因為呢一個嘅加咗5對嘅車啦，咁啊大致上咧到1個鐘頭咧都會有1到3班嘅列車可以俾大家坐，咁啊。終於咧就深圳咧就應該係可以係啦，咁啊由呢個香港出發咧，終於係可以喺12點咧去到2點鐘嘅時候咧都會有車搭啦，唔需要再去等呢個東鐵線啦。咁啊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改動啦。咁啊呢個就係我嘅對短途車嘅評價。唔係，sorry。好啦，咁最後咧就係睇呢個長途車啦。長途車咧就大改動啦，因為咧係車次啦，好多嘢都改動咗嘅。咁首先咧，車次改動咧就係包括呢個 G79啦，跟住2964即係北京成都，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誒去呢個重慶啦、福州啦、梅州西啦、昆明南啦，跟住基本上都係改動嘅，改晒嘅嗰啲車次，非常之黐線。咁好啦，我哋逐班逐班睇啦。咁啊呢個嘅 G304咧就係而家嘅 G80，由北京西係開翻落嚟香港嘅。咁就個時間咧冇咩改動嘅。啊唔係，呢個由香港出發嘅，sorry，由香港去北京咁啊 G80。咁啊時間咧都係一樣嘅，冇改動，都係7點半到夜晚。跟住長沙南咧就係 G6114啦，咁啊早咗1分鐘開。咁個時間咧都係褪翻早1分鐘嘅，係啦。咁呢個咧都係正常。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去呢一個成都啊，呢個係啦，成都東咁啊改咗咧個車次做 G918，咁啊朝頭早10點02分嗰陣時開啊，改早咗啲。咁所有嘅時段咧係去到深圳北咧就已經係去用翻舊嘅時間表噶啦。咁成都東嘅抵達時間都係夜晚6點21分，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去重慶西，就係咧 G320改到906次，咁啊出發咧就喺11點52分嘅時候出噶啦。咁都係啦，去到深圳北嘅之後咧，嗰啲車站嘅改動咧都唔大嘅，咁都係夜晚7點鐘左右嘅時間咧就會到重慶啦。
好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福州同埋係啦，呢個福州線咁啊，呢個嘅 G3002次咧就會喺呢一個嘅調圖之後咧取消，咁啊係會兩班車嘅而家係。咁啊，亦即係話咧，G3002咧改咗做 G920啦。咁但係咧呢條線咧就係會經過呢個嘅廣汕高鐵嘅。咁我哋可以留意下呢個嘅抵達時間先，係咪廣汕高鐵啊？係啦，廣汕高鐵，所以我真係要背翻啲站啊。咁啊，嗰個抵達時間咧，開車時間就早咗10分鐘嘅，抵達時間咧就遲咗半個鐘。誒、但係咧就加咗下邊嗰班朝頭早出發嘅車。咁啊，我哋睇下 G3002改到 G920次嘅安排啦。咁啊，首先咧係停少咗福田站嘅，就喺2點半嘅時候咧就到達深圳北。咁跟住咧就會行呢一個嘅京廣高鐵啦，係去到呢一個東莞博羅附近咧就會轉入廣汕高鐵嘅。咁汕尾嘅時間咧抵達咧就係大約咧晏晝4點鐘。潮汕咧就係同而家咧一樣，差唔多嘅時間，就係去到4點51分嘅時間先到潮汕站嘅。咁跟住咧就會係去到呢個廈門北咧，就係早咗7分鐘嘅時間。咁啊，去到咧6點03分咧就會到呢個廈門北噶啦。咁朝頭早呢班車咧就比較好啲咧，咁啊可以令到大家咧有多啲時間咧去玩呢個嘅福州。咁啊喺朝頭早8點48分咧開出嘅呢個 G924次，咁啊經過呢個福田、深圳北、東莞南、汕尾、潮汕、饒平、雲霄、漳州、廈門北、泉州南同埋咧莆田嘅。咁啊，抵達時間咧就係晏晝2點03分。咁啊，呢個咧就係新增嘅 G924次列車。咁啊，由香港咧去到福州嘅，咁都幾正嘅。我自己覺得咧都幾正嘅嗰個時間。咁大家可以去參考一下呢個時間表。G908、909次咧就係呢一個嘅408、409次更改嘅。咁啊，改嗰個時間咧都幾多嘅。咁就由而家嘅12點鐘出發咧，係提早咗去到11點3咧，就已經係出發嘅啦。咁啊，抵達時間咧都相應係提早咗嘅。咁啊，而家咧就係提早咗大約50分鐘咧，就去到昆明南，就去到夜晚6點52分咧，就會到達昆明南噶啦。咁啊，要留意一下中途站嘅抵達時間咧，都係改咗非常之多啦，大約咧係提早咗1個鐘頭嘅時間。咁唔知大家有冇搭呢一班嘅車啦？跟住咧就係講呢個 G6542次咧，呢一班咧車就改咗做 G6590次列車嘅。咁就嗰個停站咧就加咗啲嘅。咁啊，而家咧同埋嗰個時間咧都改咗嘅，改得好緊要添啊！G6542次咧，以往咧就係中午時段咧就會開出啦，去到呢個梅州西就晏晝2點鐘嘅時間啊嘛。咁啊，而家咧就喺6點13分嘅時間咧開呢一班嘅車咧，咁加停咗呢個福田咧，同埋呢一個嘅興寧南站。咁啊喺呢個6點13分嘅時候開啦，咁去到呢、一個深圳咧就係、大約係夜晚嘅6點半到啦。咁而呢一個嘅河源東咧就係、去到夜晚7點半，農村西就係夜晚7點47分，同埋興寧南就係夜晚8點10分。最後咧梅州西就係夜晚8點25分。What？好彩我有錄過呢一個嘅，即係梅港高鐵嗰個片段，即係大家可以睇翻。但係呢班車咧就應該係改咗做復興號行嘅啦，應該係之後唔會再用和諧號啩。咁應該呢一次調圖咧就全部和諧號都收檔。咁就大家要留意下啦。去梅州西嗰班車咧就褪到去夜晚6點鐘先開。咁我寧願咧，如果咁樣調法嘅話咧，我寧願係上去深圳嗰度坐啦。咁啊冇辦法啦，你咁調係咪先？咁跟住就係講呢個嘅 G928次啦。呢班車咧就係去南寧東嘅，即係而家嘅418次列車。咁時間表方面咧，呢一班車咧就冇咩較大跟動噶啦。咁去到南寧東咧都係一樣，都係照舊夜晚7點半啦。咁啊，你要留意一下。
好啦，跟住咧就係繼續咧係落去睇啦。咁跟住要睇嘅車咧，呢班就係去上海虹橋嘅。咁上海虹橋呢一度咧就係加咗一條嘅路線咧，就係經呢一個南京嗰邊過嘅。咁第一次啦，有南京嘅列車啦。咁就睇下個時間表啦。而家咧 G18次、G99次咧就會改到係 G90、190次啦。咁出發嘅時間咧，由香港咧都係差唔多即係11點7啦，就出發嘅。咁睇下上海虹橋嘅時間咧，就同而家維持一樣，都係咧夜晚7點43分。咁但係咧增加咗嗰一對，即係嗰一對嘅列車咧，就係 G383去到386次啦。咁當中386、383咧就係由香港出發，384、385咧就係呢一個嘅由上海虹橋出發去香港嘅。咁啊，先講下北行嘅列車啦。咁啊，晏晝2點05分開嘅。咁呢一班車咧就會途經呢一個廣州南、長沙南、武漢等等嘅城市咧。咁然之後咧就會係入翻去呢一個嘅入翻去呢個靈虹嗰邊嘅高鐵啦。咁啊，跟住行翻呢一個京滬高鐵就會去呢個嘅上海虹橋。但係咧佢時間咧就係夜晚嘅10點42分啊。咁啊比較夜少少先抵達到嘅呢一班車。咁啊，但係咧就方便到一啲即係瞓晏早嘅人士咧，都可以咧係坐翻呢一個嘅2點鐘嘅班次啊。咁但係咧要視乎大家咧係中唔中意即係咁夜先至到呢個上海啊，即係夜晚11點鐘啊。咁跟住咧就係講呢個嘅呢個係汕頭嘅車嚟嘅。好啦，汕頭嘅車咧就係加咗一班嘅車咧，咁就係夜晚10點鐘到嘅。咁另外咧亦都係拉長咗呢個等候嘅時間啦。咁啊呢班6398嘅車好似係行呢個汕汕高鐵去喎。如果我冇記錯嗰個嘅誒地圖路線，咁啊望一望，上載睇唔到添。應該係行汕汕高鐵去，如果我冇估錯，即係陸豐南、陸豐東，即係夾一夾先。連線被中斷，咁得意啊！咦，但係大家而家睇唔睇到我講嘢㗎？我想知而家係咪正常㗎？而家我直播連線中斷喎，有冇人可以答一答我啊？呢個係咪真係着唔到啊？我而家可以嘅，OK。咁啊，我哋繼續啦，睇下有冇呢個地圖先啊。OK，多謝你。咁得意啊！我用開呢個網連結唔到啊。連到啦，終於都無所不用其極啊！為咗去睇呢個地圖，咁呢個地圖都好，即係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啦。呢個幾好嘅地圖，了解下呢個即係國鐵嘅範圍啊。係喎，陸豐南、陸豐東嗱，呢班夜晚出發最晏嗰班咧，就係經呢一個汕汕高鐵嘅，冇估錯吓。咁啊，呢班車咧就係首先我哋講下，即係冇改動嘅列車啦，因為都時間表有所調整嘅。咁啊，首先咧嗱，呢一個嘅朝頭早咧就係頭班車冇改動啦，頭班車都係維持喺7點5，即係搭5開出嘅。咁啊，去到呢一個嘅。呢班車都改咗做呢個汕汕高鐵喎，頭班車都係改咗做呢個行汕汕高鐵嘅，即係頭尾車咧就應該係行汕汕高鐵，其他咧照舊都係行翻潮汕嗰邊過。好啦，睇下先吓，頭班車 G6390次而家新嘅，咁啊就係7點50分啦，就到深圳北啦，咁啊正常。
咁但係咧就改經咗呢一個嘅汕尾廣汕高鐵、汕汕高鐵咁樣去汕頭站。咁分別咧喺去到汕尾嘅時間咧就早咗少少，早咗大約係10分鐘，就8:49咧去到汕尾站。咁跟住咧就係、汕頭咧就係、直接啦，去到呢一個汕頭就係9:46，同而家咧早咗半個鐘嘅，呼呼，幾好啊，唔錯嘅一個改動。咁跟住咧就係12點鐘嘅班次，咁啊 G657、6571次列車，咁啊呢個班次咧就加停咗非常之多站啦，因為咧就係頭班車就冇停呢一個嘅誒杭福深行專線嘅啦，而家。咁而家6574、6571咧就係延遲咗開出嘅，去到12點鐘就先至開出。咁啊，分別喺12:46停深圳坪山啦，跟住惠陽汕尾嘅時間咧就係1點半嘅。咁然之後咧就係去到潮陽同埋潮汕咧就分別係晏晝2:06同埋2:22，去到汕頭咧就係晏晝嘅2:48嘅。咁以前咧呢班車咧就非常之快啦，就係停呢個普寧同埋潮汕就去到汕頭噶啦。咁而家咧就冇呢隻歌仔唱。咁啊，到達時間咧都係遲咗啦呢班車，咁所以咧要搭呢班車去汕頭嗰邊嘅人咧就要注意一下呢班車嘅改動啦。咁跟住咧就係 G6392次列車咧，呢一班車咧就係都係經呢個誒，應該都係經汕汕高鐵嘅喎，如果冇記錯，呢個潮南站啊，咁都係汕汕高鐵嘅班次嚟嘅。咁呢班車咧就係2點，即係12:55咧開咧，跟住去到1:13咧就係去到深圳北嘅，1點半就係東莞南啦，跟住汕尾咧就係2:20咧。咁對比下而家嘅6392次列車咧，嗰個時間咧就係早咗大約一個鐘嘅。咁跟住咧去到潮南站咧就係晏晝嘅2:53啦，53分，而去到呢個汕頭咧就係晏晝嘅3:10嘅。對比而家嘅 G6392次列車咧，就係早咗成個幾鐘啊，早咗差唔多2個鐘嘅時間去到汕頭嘅。好，咁啊，去汕頭嘅班次咧就，唉，等我翻到嚟咧就會拍嘅啦，放心啦，我一定會拍嘅，真係好興奮呢個改動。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嘅G63、G6578次、6575次列車啦，就呢班車咧就褪遲咗，即係6點鐘先至開嘅。咁啊，就加咗呢個站嘅，加停咗呢一個嘅惠東南，停少咗惠陽，加咗後門，停少咗汕尾站，跟住咧就係加咗呢個陸豐站咧，潮陽同埋潮汕咧就冇改動嘅，都係會停。咁即係咧，以往惠陽同埋汕尾站咧就係改咗呢一個惠東南同埋後門，咁而加咗陸豐站，咁就係大約咧係每半個鐘頭咧就會停一次站嘅。咁去到呢個汕頭咧，就夜晚9:03咧，尾班車頭先講過啦，就係會經過呢一個嘅福田、深圳北、東莞南、惠州南、惠東、汕尾、陸豐南、陸豐東，去到呢個汕頭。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講呢個嘅汕尾線。咁汕尾線咧一樣咧都係會係有一班嘅車，咁啊，但係咧個車次咧就改咗做 G65，即係 G5660次列車嘅。嗰個時間方面咧就提早咗11分鐘開啦，咁啊加停咗福田站，咁夜晚10:08嘅時候咧就會去到深圳北，比而家咧早咗5分鐘。咁但係去到汕尾嘅時間咧就係改咗早咗7分鐘嘅時間左右嘅，咁都係夜晚11:15啦。啊，唔知呢個時間汕尾站仲有冇交通工具咧？我好少夜晚去到呢個時間先至去搭高鐵。好啦，咁跟住咧去天津咧。嗰個嘅車次咧就306改到去904咧，開出時間一樣嘅，停站咧都應該係冇改變嘅啦。呢班車都係永遠都係停咁多站嘅，代避都代死人。去到天津西咧就係夜晚8:16，哇！真係坐咗11個鐘頭車，真係坐飛機算啦，都係3個幾鐘啫。
咁跟住咧，呢一班 G388次咧就係去武漢嘅車嚟嘅。咁啊，呢班車咧就係朝頭早7點20分開啦。咁啊，正常都係咁樣停嘅站啦，都係冇改動嘅停站。咁啊，去到呢個武漢咧，維持翻係而家嘅時間就係12點08分。廈門嘅班次咧就係減少咗一班車喎。咁啊，呢班即係減少咗一班車咧，但係咧就係有一班嘅列車咧。就係行呢一個嘅廣汕高鐵嘅，咁亦都係睇一睇嗰個地圖先，確認一下我有冇講錯。係啦，有一班車行廣汕高鐵嘅，咁而家咧就係去廈門嘅車咧，就淨係咧喺晏晝嘅時間開嘅啫。咁啊G922次，咁啊喺呢一個嘅晏晝5點，即係晏晝2點54分開啦。然之後咧，經過呢一個嘅深圳北、惠州南、惠東、汕尾、陸豐、普寧、潮汕、韶安、漳浦、漳州去到廈門嘅。咁呢一班車咧，就最後咧就喺即係夜晚嘅7點23分咧，就會到呢一個嘅廈門。咁啊，同以前咧去廈門嘅列車咧，即係 G3004次咧，就係一樣差唔多嘅時間啦。咁大致上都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咧 G3004次咧就去咗 G922之後咧，就係早咗大約係10分鐘嘅時間開出嘅。咁呢一班車就係行廣汕高鐵㗎。咁而下一班車咧 G926次喺夜晚6點38分開啦。呢班車咧就繼續行呢一個嘅杭福深廈專線。咁呢班車咧就停少咗啲站，即係嗰個車站嘅改動咧就改咗啲嘅。以往咧就係停少咗呢一個嘅韶安同埋惠東啦。咁而家咧就係改咗呢個深圳北、惠東、汕尾、潮陽、潮汕、韶安同埋呢一個嘅漳州，先至去到廈門。咁到達嘅時間夜晚10點36分，同而家咧到達時間一樣嘅。咁跟住西安北嘅班次咧，西安北嘅班次咧就停少咗一個站，個樣就似停少咗一個站嘅。咁啊，而家嗰個車次咧就改咗做 G825，即係由825去到828咧，改咗做913去到918嘅，應該冇記錯，913去到916係，可能係啊。咁啊，一陣間睇下呢個嘅南行嘅班次。咁啊，由香港出發都係差唔多時間，9點鐘嘅時間咧就會開出㗎啦。咁停少咗邊個站？嗯，都冇啊，停多咗站。衡陽東、廣州西、韶關、廣州南。哦，停多咗呢個福田站。誒，咁啊，咸寧北、岳陽東、咸寧北、武漢、上陽東、羅州西、羅河西，跟住呢個嘅鄭州羅陽，係啦，停多咗呢個福田站嘅係。咁嗰個時間到達時間就遲咗少少啦，遲咗10分鐘到，去到夜晚8點鐘嘅時間先到西安嘅。咁跟住呢班咧就係張家界，咁啊張家界嘅車咧，嗰個抵達時間早咗少少啊，去到2點47分嗰陣時到嘅。張家界西呢一班車咧，嗰個停站咧就係冇改動嘅，開出時間都係一樣咧，只係個車次咧都係一樣喎，都係6080，咁啊留意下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啲嘅時間表調整比較細啲嘅班次咧，就分別去湛江西同埋肇慶東嘅。咁嗰個抵達時間咧同而家相若。係呢個嘅肇慶東嘅班次咧，就似乎咧有個停站嘅改動啦，就係咧係加咗呢個光明城站啊。咁啊就係加停咗呢個光明城站，就係呢個嘅晏晝4點40分嘅時間咧係到光明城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北行嘅班次。咁啊而家睇南行嘅班次啦。南行班次即係單數嘅車次啦。咁啊而家嘅 G79次咧就改咗做303次。咁303次咧同而家嘅抵達時間一樣，都係6點12分，停站都係一樣噶啦。呢一班車永遠都係最快嗰班，即係你搭高鐵咧，
永遠都係最快嗰班去到北京西嘅。咁就係朝頭早10點鐘喺北京西開出，去到香港咧就係晏晝6點12分嘅。然之後咧就係長沙南嘅呢班車咧，長沙南呢一班車咧就提早咗開喎，係嘛？到達時間係咪提早咗？係啦，到達時間咧係提早咗啲嘅，同埋加咗呢一個清遠站啊。咁啊喺呢個清遠站咧，由長沙南開出，即係去到清遠咧就係9點22分。咁啊，大約2個鐘頭嘅車程。咦，咁北行係咪加咗清遠㗎都？冇留意添頭先。係喎，北行都加咗清遠㗎喎。咁喺香港出發就係大約1個鐘頭3個字嘅。咁啊，5點16分去到6點30分就會到呢個清遠站。但係呢班車都唔啱我搭㗎啦。如果佢將呢個調翻轉就會好啲啊。咁就去到香港西九龍站咧嘅時間就係10點51分嘅。呢班車就早咗7分鐘到達。跟住咧，成都東咧就係嗰個時間就係一個比較少嘅調整咧。咁但係咧就係加停咗呢個嘅慶盛站嚇，即係而家嘅南沙北站。咁啊6點13分嘅時候到呢個南沙北嘅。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嘅重慶西出發嘅而家嘅 G905次列車咧，早咗3分鐘開啊。咁但係咧整體上嚟講，停站同埋咧中途時間咧都係一樣嘅。好啦，跟住咧係呢個福州嘅路線啦，一樣咧都係加咗一班嘅車嘅。咁而家朝頭早開嗰班車咧，由8點36分開嗰班咧就係褪遲咗少少，到8點50分先開嘅。呢班車咧就要經過莆田、泉州東、廈門北、漳州、潮汕、普寧、陸豐、汕尾、惠東同埋深圳北，去到咧香港西九龍站就係晏晝1點52分，咁早咗10分鐘嘅時間嘅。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嘅增開咗嘅嗰班車就係 G923次列車，咁啊喺晏晝2點43分開嘅，咁途經福州南、莆田、泉州、廈門北、漳州、潮汕、普寧、汕尾、惠州南同埋深圳北，去到香港西九龍站就係夜晚嘅7點47分。咁啊可以留意下啦，福州嘅時間係晏晝3點鐘到嘅。跟住咧就係昆明南開嘅 G910 907次，咁呢一個嘅車次咧就係嗰個時間表咧大致上維持一樣嘅，咁但係咧就停少咗虎門站，咁抵達香港西九龍嘅時間咧都係一樣啦，係晏晝4點57分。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嘅梅州西開嘅 G6589 次。咁啊就會褪遲咗2個鐘頭開啦。咁就喺朝頭早11點03分啊，係開嘅。咁去到即係會途經呢個興寧南、龍村西、河源東、東莞南、深圳北同埋福田，去到香港西九龍站。抵達時間咧就係遲咗2個鐘頭㗎。咁啊要留意一下呢個嘅梅州西去香港同埋香港去梅州西嘅班次嗰個時間表改動啦，都改動得幾大嘅2個鐘。好啦，跟住咧下一班咧就係南寧東啦。咁南寧東呢一班車咧就係冇改動啦，一樣都係咧係晏晝3點嘅3個字到達呢個嘅香港西九龍站。下一班車咧就係去上海嘅，上海一樣咧都係加咗呢個經過南京嘅出發嘅列車。咁南京出發即係由上海虹橋經南京去香港嘅列車咧，就會係比呢一個嘅行翻呢個京港高鐵嘅班次咧係會早出發嘅，就係 G384385次，咁就會喺8點47分啊朝頭早開出嘅，經過無錫東、南京南、合肥武漢、岳陽東、長沙南、廣州西、陳州西，跟住咧就係廣州南、深圳北同埋呢一個嘅香港西九龍站，就係晏晝5點52分嘅時候到香港西九龍嘅。咁正常嗰班車即係 G99 18次改嗰班咧，出發時間冇改動，呢個嘅中到時間都係差唔多，去到咧9點54分咧，即係9點56分咧就會到香港西九龍㗎。
我成日睇錯咗右手邊係新時間表啊，即係左手邊先係新時間表嚟嘅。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講呢個嘅汕頭出發嘅列車咧，一樣都係3+2嘅配置啦。咁啊，3+2嘅配置，咁首先睇下頭班車啦。頭班車咧就朝頭早7:05喺呢個汕頭開嘅。呢班車咧係經呢一個嘅汕汕高鐵，同埋咧廣汕高鐵咧係去呢一個，唔係喎，呢班車係經汕汕高鐵啫。惠州南應該係呢個嘅杭福深客運專線，唔係都係廣汕高鐵，sorry。呢班車都係經廣汕高鐵嘅。咁啊，朝頭早7:05開咧，就係經呢個汕頭南、陸豐東、汕尾、惠州南、深圳北、福田同埋去到香港西九龍咧，就係朝頭早9:39嘅。第一個時間可以參考一下咧，就係呢一個嘅汕尾咧，就係朝頭早8點鐘嘅。咁去到深圳北咧，就係9:15啦。如果你要喺呢個汕頭去深圳北咧，都可以坐呢班車嘅，都幾快喎，2個鐘。好啦，咁跟住咧就係G657、2657次啦，呢班車咧早咗4個鐘頭開。咁啊，嗰個停站咧就係都有少少改動嘅。而家咧就會係途經呢一個潮汕啦、潮陽、普寧、後門、惠東南、惠陽、深圳坪山、深圳北同埋呢個福田站。去到香港西九龍嘅時間咧就係朝頭早11:34。咁啊，而家嘅深圳坪山嗰個站咧就再縮短呢個服務時間啦，得一班嘅車咧係可以即係途經深圳坪山站。唉，都冇咩用啦。而家大家係其實可以搭呢個嘅深圳地鐵去，雖然慢就慢咗啲，或者咧你喺深圳北嗰度轉呢個車都得嘅，唔一定搭直達車噶吓。咁就係咁啦。咁跟住下一班咧就係 G6389次。嗱，呢班車咧都係經呢一個廣汕高鐵嘅。咁啊10:08嗰陣時開啦。咁啊朝頭早加咗2班車喎，都加幾多啊？咁但係尾班車咧亦都係褪早咗好多。咁呢個朝頭早都10:08嘅車咧就係會經陸豐東、汕尾、惠州南同埋深圳北嘅。咁去到咧香港西九龍咧就係12:30。咁跟住咧下兩班車咧就係下兩班車就係呢個嘅 G657、65777次啦。呢一班車係經呢個杭福深客運專線嘅。咁首先咧就係會經呢一個潮汕、普寧、汕尾同埋深圳北。咁啊去到香港西九龍站咧就係晏晝5:47嘅。咁跟住咧就尾班車啦，尾班車咧就提早咗好多開啊。咁啊喺呢個嘅汕頭出發，咁啊去到3:41咧就會係開出呢個直達車嘅尾班車啦，就係 G6391次，經過呢個潮南、惠來、陸豐東、陸豐南、汕尾、惠州南同埋深圳北，去到香港西九龍咧就係晏晝嘅6:23。然之後咧就係汕尾線咧就係早咗開喎。咁啊朝頭早7:05開啦，個車次咧就係 G5659啊。咁嗰個停站咧都改動喎。咁啊由呢一個汕尾咧會直接去到呢個光明城，就係朝頭早8點鐘嘅。咁到達時間咧都有所改動。咁啊而家咧到達香港西九龍嘅時間咧就提早咗5分鐘左右。好啦，跟住下一班車咧就係呢一個嘅由天津西出發啊。咁啊時間表冇改動，應該就係去到呢個夜晚10點鐘嘅時間咧，就會到呢一個嘅香港西九龍站啦。咁應該咧係停少咗一個站，係啦，停少咗呢個梅羅東啊。呢個站咧係停少咗嘅。好嘢，終於都即係成功獲得成就。呢個嘅天津西班次停少一個站，黐線嘅，即係停到即係搭飛機啦。呢班車就係急咗佢算啦。又或者改動我列車都冇咁嬲啊，大佬11個鐘啊，黐線。好啦，吐槽完之後咧，就繼續正常嘅講解咁啊。呢一班由香港，即係由武漢去香港嘅 G387次咧，就都係維持喺晏晝4點鐘開啦。咁去到香港西九龍咧，就係夜晚8點半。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廈門嘅路線啦。誒，
法門嘅路線咧就一加一啦，咁啊嗰個走線方面咧G921次咧就喺朝頭早10點15分嘅時候開嘅。呢班車咧就會係改經咗呢個廣汕高鐵，咁啊當中咧會途經漳州、雲霄、潮平、饒平啦、潮汕、普寧、汕尾、惠州南、深圳北、福田，咁啊喺呢一個晏晝2點20分嘅時間咧就會到呢個香港西九龍，比而家咧早咗9分鐘，9分鐘係啦，9分鐘。咁啊呢個嘅尾班車咧 G925次咧就而家咧會喺晏晝2點10分嗰陣時開嘅。呢一班車咧就係計咗，應該都係行廣汕高鐵喎。而家呢班車，咁啊會係嗰個停站咧，就睇下先啊，係停少咗呢個福田嘅，咁啊同上面嗰班車一樣，除咗係福田站，咁嗰個嘅停少咗個站咧，就改咗係呢一個嘅兆安站嘅，咁啊喺晏晝嘅6點17分嘅時候到香港西九龍啊。跟住咧，呢一班咧就係西安北出發嘅列車，咁啊早咗少少開喎。G916、913次嘅列車咧就係11點02分嗰陣時開啦。咁啊抵達香港西九龍站嘅時間咧就係夜晚9點21分。咁啊都加咗啲站嘅，福田站啦同埋虎門站咧就係加咗嘅。咁下一班咧就係呢一個嘅張家界西出發嘅列車啦。咁啊 G6079早咗4分鐘開。咁啊，大約咧都係褪早咗少少嘅時間啦。咁當中呢個嘅陳州西咧就改咗做韶關站停站嘅，咁啊夜晚8點鐘到。好啦，下一班咧就係湛江出發嘅列車，呢一班嘅列車咧都改咗好多站啊。新嘅 G6046、6047次咧就喺3點43分開啦，途經呢一個茂名、陽江、恩平、開平、南江門、廣州南虎門同埋深圳北，去到香港西九龍咧就係夜晚嘅8點鐘左右。咁啊，加停咗呢一個嘅恩平站啦，同埋呢個虎門站嘅，就大約咧個時間咧喺恩平站就係晏晝5點半啦，而呢一個嘅虎門就係夜晚7點19分。跟住由肇慶東出發嘅列車咧就係 G6579次，咁啊呢班車咧就加咗呢一個嘅光明城站啦，停少咗呢個福田站嘅，抵達時間都係一樣。好啦，終於都講完呢個香港嘅所有條途嘅班次啦，哇，真係精彩啊！呢個嘅車次。好啦，咁啊睇一睇大家嘅留言先。咁，hello，大家好，各位好，各位好。官世啊，我希望冇讀錯啦，叫你阿俊啦，好唔好啊？咁啊，佢話咧就係香港嘅班次調整幅度幾大，增加咗廣州南嘅班次，長途車咧就加停咗清遠、樂昌等地，同時咧調整咗香港去上海嘅班次咧，加停咗呢個南京啦，係啊係啊，幾好啊！呢個改動唔錯嘅。咁啊，烏209咧就話呢個陳如欣嘅23個站名聽到悶，今次都冇新站名，唉，冇計啦，係咪先？佢又唔似英國嘅鐵路咁樣會講晒停啲咩站喎，即係英國嗰邊嘅鐵路就會講停啲咩站啊嘛。例如我而家即係搭嗰個 South Western Railway 咁樣啦，咁喺月台嗰度都會講，哦呢班車去邊度，跟住咧下一站、下一站、下一站係去邊嘅，咁樣呢班車有幾多卡咁樣講嘅。咁我覺得咧，港鐵如果係做到咁樣嘅廣播咧，都幾好啊，係咪先？好過而家淨係知道個車次，跟住月台咁樣。咁跟住咧，阿俊咧就話呢個香港西九龍去長沙南嘅高鐵價咧調整咗，咁啊介乎529到600蚊。嗯，係咩？哦，可能係咪跨局啊？因為咁佢繼續話咧，2點鐘個班咧係529蚊嘅，
但即係晏晝2點鐘嗰班就係529蚊。咁啊，去到5點20分咧，就係去到長沙南，中間咧就係喺廣州南之後咧，就係會停呢個行人東。係啊，咁15分鐘停站咧，就係因為要待備列車啊嘛。咁15分鐘就當中咧，嗰度咧就會有一班到兩班嘅車咧，係可以直接行過，即係跨站嘅。唉，天津同埋西安嗰班車真係停到傻啊！真係搭飛機算啦，又或者喺上邊，即係有上邊去，即係上邊去嗰啲深圳出發嗰啲車仲快啲。不過我會搭飛機㗎啦，算啦，係。咁啊，Five Ready，中國人唔再用高鐵或者用其他交通工具，因為粵車南下。咁其實我覺得又冇咩分別嘅，咁啊係調整咗廈門同埋福州嗰個嘅大班次同埋上海虹橋線啫。咁其實到而家都係一樣。咁我點解話唔用高鐵？係因為太耐啫啲時間，即係你睇下啲，你睇10個鐘，跟住咧天津嗰班11個鐘喎。你改動個列車我都冇咁癲啊喎，大佬坐到傻啊真係。花枝跳圖開新終點站嘅時間廣播已經唔係陳如欣把聲，唉，退休啦，你都錄咗咁耐啦，係咪先？好啦，講香港咧呢邊就講晒復興號啦，和諧號嘅時期結束。咁又唔係嘅嗱，動感號咧就係和諧號，即係 CRH 380A 嚟嘅。即係名義上嚟講，和諧號咧就仲有呢個嘅380A 坐嘅。咁當然咧就係港鐵嘅特別嘅 CRH 380A 啦。咁其他嘅和諧號都收檔咁啊結束噶啦。其實咧香港西九龍站咧嗰個分布咧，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得到啦。咁啊，香港西九龍站咧個月台其實未開得晒嘅。啊，我而家咧播一播片俾大家睇下先，因為我以前錄500嗰陣時係錄過一啲嘅片嘅。咁啊，曾經咧係拍過咧有一個月有呢個嘅誒路軌嘅，咁睇一睇先。高鐵大家睇下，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錄500次，係要揾翻先啊，睇先深圳。誒，唔知係咪呢個？係啦，冇錯。嗱，咁啊，離開咗冇耐之後咧，香港西九龍站離開咗冇耐咧，咁大家係可以見到呢一個咧係仲有月台嘅啦。我而家搭即係呢一班嘅車咧喺18A 月台嘅開，咁啊短途車專用嘅咁。咁但係咧裏邊咧其實係仲有兩個月台喺呢邊嘅。咁其實仲可以打通呢一個嘅去到21號月台，冇記錯，咁啊仲有兩三個月台位置咧係可以停車嘅。咁呢度我見到兩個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我睇下552嗰度有冇錄到先。以前6552咧就喺3、4號月台開嘅，咁嗰邊咧都係有呢一個預留路軌嘅，都係有多1到2個嘅月台可以睇到。呢條片就錄唔到啦。咁所以嚟講咧，香港西九龍站咧其實係仲有位可以擴建嘅，咁只係港鐵做唔做嘅問題嘅啫。好啦，咁跟住咧，趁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仲有大約半個鐘嘅時間，咁啊，同大家咧係睇下呢個嘅內地段嘅時間表，咁大家咧可以係留言一下，咁睇下大家咧會唔會係有啲嘅站點或者車次咧係想係改，即係睇呢一個嘅時間表啦。咁我會用12306嚟睇嘅，大家咁啊，嘟嘟嘟嘟。
而家接收緊大家嘅留言啊，可以係留言一下睇下大家有冇需要去睇一睇內地嘅其他車站。但係咧就嗰個班次嗰個 slot 咧，其實就唔係，即係你雖然係有位可以擴建啊，咁但係車站嗰個 slot 咧就差唔多爆噶啦。咁你睇翻呢一個嘅短途車嗰個時間表啦，短途車，OK 嗱，短途車嘅時間表，咁我哋要放大啲嚟睇啊，咁同大家睇下嗰個時間表，仲有冇得加車？嗱，平均咧就係每10分鐘咧就會有一班車喺香港西九龍站開嘅。咁啊9:40到10:02呢一度咧可以加一班嘅車啦，即係好問水嘅呢班車就。咁跟住咧就係中午嘅時間咧，其實係可以加多少少車咯。即係如果你俾我係評價嘅話，咁呢度咧都可以加多一班啦嘅車。咁但係咧係開嘅時間咧就真係非常之密㗎啦。而家喺香港西九龍站出發嗰啲車，平均10分鐘一班去深圳喎。咁其實就我其實唔覺得已經係好密㗎啦。你同東鐵線個班次都差唔多，係咪先？你高鐵就過咗關，東鐵線就要去到羅湖先過關，爭好遠嘅。咁其實嗰個車次係咯，尾班車咪加多一兩班咯。咁呢度冇咩用啦，冇咩人坐啦。咁整體嚟講，嗰個車站嗰個 slot 咧，嗰個時間即係嗰個排班咧，就已經係密到基本上爆噶啦。再加都冇咩意思嘅，其實，因為你再加都係會停深圳北噶啦。你而家即係直達廣州南嗰啲車又唔係特別多，係咪先？以前就話有幾班啫，而家可能得翻一兩班嘅喎。咁似乎咧大家都係冇乜內地段嘅想知啊。好啦，咁我哋嗯有冇啲咩好睇咧？咁啊，不如睇下呢個嘅地圖，咁啊，跟住咧係撳呢一個啊，係啊，有一個樣嘢要提下大家添，因為今次調圖咧就係唔係淨係呢個嘅，即係廣站高鐵嗰邊咧係冇調整嘅，應該就係、好似咧係改到下一季咧先至會調圖，又或者2月啦，2月頭先至調嘅好似，我望一望啊，嗯，我記得即係琴日定唔知前日見到呢個消息嘅。咁如果搭廣站高鐵嘅人就可以留意一下。咁啊，調圖就用翻而家個時間表啦。嗯，係啦。好，咁啊，跟住咧就係講下啲普速列車啦。普速列車嘅位置咧，就好多車都係由 Z 字頭改到 D 字頭啊。唉，咁啊，香港人最懷念得到嘅車就當然係呢個上海去廣州，即係以前去香港紅磡嘅 Z99-18次啦。今次調圖咧，終於都收檔啦。咁啊，佢咧就係由上海咧去廣州白雲，咁啊而家咧就係改咗做上海南去廣州白雲嘅，就由呢一個嘅綠皮火車改咗做呢個 CR28J 啦。咁嗰個車次咧就係改咗做 D99-18次嘅，咁就係上海
局擔當嘅呢班車。咁啊，好多上海局嘅車咧，就由呢個嘅綠皮咧改咗做呢個動車啊！哇，真係〜仲有呢個上海去深圳嗰班 T211、212啦，嗰個都係改咗做呢一個嘅 CL28J，就係改咗做 D21、22C 嘅。嗯，似乎咧，大家要喺深圳同埋廣州坐綠皮火車嘅時間咧都冇多啦。如果我咁睇嘅話，咁大家如果真係想坐綠皮火車咧，就趁早，趁佢未換晒之前咧，就去坐晒佢啦。好啦，咁啊，今日咧直播咧都差唔多咯喎，咁啊，大家都冇咩問題。咁啊，而家咧就係香港時間嘅夜晚7點11分，咁啊，同大家直播咗個零鐘頭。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咗呢個動樂列車啦、短途車同埋呢一個嘅長途車嘅一啲嘅時間表調整。咁啊，希望大家咧喺呢個新嘅調途之下咧，都可以咧坐到你適合嘅班次，咁啊去呢一個嘅內地同埋咧係坐高鐵去體驗一下。咁啊要留意咧，呢一次嘅調途呢個車次個改動都幾大，同埋嗰一個時間表調整都幾多嘅。咁啊，例如咧梅州西嗰班車咧都係遲咗好多開啦。咁啊，大家要留意一下啦，千祈咧唔好記錯咗以前嗰個時間。喺出發之前咧，留意下12306嘅網站、手機應用程式啦，又或者係港鐵嘅時間表。嗱，最緊要咧就係要留意呢個天氣啊。咁啊，我係推薦大家咧係可以利用下 Windy 啦呢個系統嚟到睇嘅。咁呢個網站咧可以俾大家咧係睇呢一個嘅唔同嘅數值模式啦。咁啊，大家可以揀翻自己嘅適合數值模式，同埋咧係功能咧去到睇嘅。咁有落雨啦、溫度等等嘅資訊可以睇啦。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呢一個嘅 windy.com 啦。咁啊，最後咧希望大家咧係俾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咧。咁我哋咧每一季嘅調圖都會喺度同大家係做直播嘅。咁啊，好似今次嘅調圖咁大範圍咧，我哋就會分兩次同大家做直播啦。咁希望大家繼續訂閱我哋咧嘅頻道，亦都會有其他嘅交通行車片。咁啊，預計咧倫敦交通片咧就會係繼續營運去到咧今年嘅9月左右嘅時間。咁啊，跟住咧我就會翻嚟香港同埋咧係中國噶啦。咁啊，到時咧再同大家見面啦。咁啊，第二季調圖都會喺倫敦同大家做直播。今日嘅直播咧就去到呢度。咁啊，大家多謝大家收睇啦。咁我哋咧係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啦，直播時段。咁啊，拜拜。咁啊，係睇埋呢個嘅阿俊嘅消息先。遲啲深圳嘅西麗站開咗之後，會唔會幫到深圳北？咁當然啦，係啊，因為深圳北嘅位置都加多咗唔少車嘅。咁之後咧我覺得喺之後深圳做總站嗰啲車咧，都會係有啲調去呢個西麗站啊嘛，一定係方便到，即係香港西九龍再加車嘅，係啦，就係咁啦。今次調度好啦，今日真係講再見，好彩睇到臨尾睇到你個信息啫。咁啊，拜拜啦，Angel，拜拜啦，John，拜拜啦，咁多位，好啦，下一次調圖再。